朋友，咁又到星期啦，咁啊喺我身邊咧就係 Rita 姐姐啊，咁啊歡迎大家嚟臨啊！咁啊嗱，逢星期五咧，我哋都會有一啲介紹啦。咁啊，以往我哋就專門介紹玉靈芝 PQQ 神奇效果。咁啊，最近咧，哇，又係搶貨搶到咧，幾乎冇晒咁滯啦！而家又係要同阿盧醫師快啲訂翻啲貨啦嚇。好啦，咁啊，除此之外咧，我哋個蘋果幹細胞咧，即係未來生命呢個咧新產品咧，而家咧因為我食咗差唔多2個月嘅時間，效果就非常之明顯啦。我就食咗3個月。你3個月你就嚟100日。就嚟變翻個美少女啊！本來美少婦，而家變翻個美少女。第二春嚟緊。真係好犀利啊！咁啊，我哋今日咧就亦都好多新嘅朋友嚟啦，係嘛？我哋不如就再一次不厭其煩去介紹下呢個未來生命蘋果幹細胞係啲乜嘢嘢嚟咧？咁啊好啊。好啊。大家好，係Rita，我叫 Rita 啦。咁其實未來生命呢個產品咧係。對我嚟講啊，係非常之識少少嚇，OK。非常之感恩遇到啦，因為我由食健康產品開始到依家，就係產品要不停咁啊一步步咁啊進步啦，令到我哋食健康產品每食一次就會改變少少，每食一次就改變少少。咁其實我唔講你哋唔會知道我有咩事嘅，因為我有紅斑狼瘡、類風濕、子宮肌瘤。痔瘡流血咗20幾年，痔瘡係20幾年嘅，心瓣合唔埋，血壓係90幾到50幾，同埋咁低啊？係啊，所以我唔知嘅，加上心瓣合唔埋，乳腺增生，因為婚姻嘅關係啦，導致自己情緒唔係咁好啦，就係長期失眠啦，瞓落床個身唔係自己嘢。但係個腦好清醒，冇辦法入睡。同埋2、3日去一次廁所啦，呢個都係同我哋即係生活習慣啊、壓力啊，同埋外來嘅因素啊，或者自己嘅情緒導致係好多好身體好似唔係自己咁。如果唔係，我相信健康產品，我諗我未必會活到60歲。真係。所以一個信字可以令到我哋係改變得好好。依家紅斑狼瘡、類風濕、乳腺增生、子宮肌瘤都唔知冇去檢查，就應該都好得七七八八㗎啦。即係成個身體機能精神狀態、機能各方面都改善得非常之好。我就係過來人，所以要信。所有你食健康產品都好，你要信，你嘅細胞就會吸收。嗱，我所知你食咗好多健康產品。係啊，我由第一代嘅係嘛？第一代嘅白藜蘆醇啦，白藜蘆醇非常之好啊，抗氧化。但係佢唔可以修復我哋嘅 DNA 同埋線粒體，佢係增強我哋抵抗力，係啦，營養俾我哋咯。第二代就NMN 嗰啲咯，補充能量俾線粒體咯。咁都食唔少嘅，但係都好感恩啦，因為呢啲產品令我慢慢改變，慢慢令我身體越嚟越好啦。其實我哋由頭到尾，人係點解老化？點解會衰老？就係得一個病啫，就係細胞老化、細胞變異、細胞病。冇錯。我哋係應該要由源頭開始解決問題。嗱，我識咗你好多年㗎啦，其實係嘛？咁啊，但係我覺得咧，你真係呢半年唔係啊，呢幾個月你變化得真係好誇張喎。活出精彩啊！係啊，而家啲氣色越嚟越靚，皮膚越嚟越靚喎，真係。咁我哋身體機能調節咗呢個未來生命幹細胞就係。令到我係由裏邊到外邊，成個人改變。嗰日見到個朋友，佢竟然認唔到我，你係邊個啊？跟住我話 Rita，Rita 做咩你變咗個樣啊？咁我後生咗五年啦，唔止，起碼超過10年啦。所以係好開心嘅。除咗我自己食之外，我都希望幫助更多嘅人得到真正嘅健康，係由源頭開始解決問題，就係解決細胞問題。而呢間公司就係新加坡總部，佢嚟緊12月會唔知開唔開到張啦。12月某號方已經真實咁租咗寫字樓喺度㗎啦。係啊。咁依家裝修進行中，到時大家可以上去參觀下啦。當佢12月左右啦，係嘛？咁講翻轉頭啦，如果我哋需要解決細胞問題，首先我哋要知道細胞嘅構造。第一，我哋細胞係有一個細胞膜，係包住個線粒體，
即係細胞質，然後再線粒體裏邊嘅核心咧叫做 DNA。咁呢個就係我哋嘅細胞啦。咁如果決定我哋細胞健康，我哋需要就係解決個微循環啦。OK。微循。去到微循環啦，下一幅啦。係啦。呢個係。一定要解決我哋微循環，微循環一堵塞，營養輸送唔到上去，我哋嗰個位就開始淤堵同埋炎症啦，發生炎症咯，就開始呢度痛嗰度痛，跟住嗰啲關節啊或者係嗰啲膠原蛋白就開始流失㗎啦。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以前我哋食嘅健康產品點解係吸收唔到咧？第一，我哋係嗰個胃酸分解咗出去，令到我哋吸收唔到；第二就係冇嗰個叫做通血管嘅功效。而且佢個分子太大。係啊，分子量太大，吸收唔到啊。係啦，咁我哋嘅細胞係經過好多外來嘅因素啦，譬如輻射啦、環境污染啦、煙酒啦、食嘅食物啦，係導致我哋細胞受損啦，同埋即係化學嘢啊，同埋有時我哋話運動唔係唔好，係好係適量運動，唔可以過度。過度運動都令到我哋身體消耗能量啦，同埋心理壓力啦、精神方面啦，都係可以令到我哋嘅細胞不停有自由基襲擊緊我哋嘅細胞，每日都係㗎，都令到我哋細胞受傷。咧，其實都係受傷嘅。係啊。會嘅。咁我哋實質要解決嘅4個問題，係啦。咁突破細胞屏障啦，點樣將嗰啲營養喂，呢個就難喎，呢個真係難喎，突破細胞屏障，咁你講係易喎，點樣突破法咧？因為佢係開合係有時間，唔係話你食嘢落去佢就會吸收到嘅，係做唔到嘅。呢個好難喎。同埋改變線粒體啦，修復 DNA， 同埋最重要一點就係改善微循環啦。所以微循環好，你個人食嘢落去就會吸收。我覺得呢4個問題都好難嘅。第一，你點樣去突破呢個屏障？第二，你點樣去改善線粒體？噏就易係咪啊？點樣去修復 DNA？ 哇！喺個細胞裏邊嘅 DNA 你修復佢，改善微循環呢4樣嘢實在好難解決喎，真係。係，咁就第一代就係頭先我講嘅係抗氧化啦，白藜蘆醇嗰啲都係抗氧化，增強身體嘅營養所需啦。但係冇辦法修復線粒體同埋修復受損嘅 DNA 嘅。第2代就係 NAD 加啦，就係我哋食嘅 MMN 啊、NAD 加嗰啲，就係補充能量俾細胞嘅。但係吸收率困難同埋利用率低啊，佢大部分都會俾消化系統代謝咗啊，所以我哋食落去只會吸收10至20%，但係唔係冇效果，一樣嘅效果嘅，係啦。所以我成日都話有食保健品好過冇食。第3代就係我哋講緊嘅係未來生命時代啦，就係細胞靶向療法，佢係全球首創嘅細胞靶向療法。咁佢針對腦死嘅，佢去分辨邊啲係腦死嘅細胞，會幫佢排出嚟，然後激活翻喚醒翻我哋細胞嘅活性啦，同埋科學注入營養，佢嘅配方啊，科學注入營養可以徹底解決我哋人類衰老同埋真正做到年年益壽。即係話頭先你講嗰4個問題，佢可以解決到嘅。係啦，係啦。即係而家呢個就係未來生命佢嘅產品嘅特點。係。就能夠解決嗰4個，第一穿透嘅細胞膜。係。第二就改善個線粒體。係，輸送營養俾線粒體。係。第3就優化嗰個 DNA， 修復佢啊！修復 DNA。第4就改善微循環。嗱，呢4樣嘢佢都可以解決到嘅。係，所以我哋呢個產品，所以好多人都係因為靶向性啊嘛，所以好多人食咗之後點解突然之間唔係突然之間嘅，係將佢舊患全部撩晒出嚟。嗱，我自己咧，因為我哋好多會員都試緊嘅，個個都有反應咯喎。嗱，當然有啲係好轉反應嚇，有啲食完之後咧就囉囉攣啊，瞓唔到啊，乜都有。有啲就好舒服嘅，但係好明顯咧就係嗰啲後生翻晒，個個都後生翻晒嘅。的而且確嘅係嘅。咁呢個就係我覺得頭先你所講嗰4樣嘢咧，佢就做到呢個效果出嚟。佢係食咗入去之後，佢係精準咁入去你身體每一個部位，去激活你嘅幹細胞。一粒幹細胞激活400萬個細胞。咁佢激活你嘅細胞嘅
期間，你嘅細胞活躍啦，跟住佢就會針對揾翻你老化嘅細胞，佢俾翻營養佢，激活翻佢，老嘅細胞就會排出嚟。咁排出嚟嘅時候，你經過呢個階段，你係咪又幫你消炎？咁你係咪會有反應？無論你咩十幾肩啊，或者係你嗰啲關節啊，啲舊患全部攞晒、抄晒出嚟，然後再修復。所以我話你有反應，恭喜你，因為佢會將入去同你修復翻你嘅細胞，修復翻你嗰個舊患啊。冇10幾肩咁少，幾十肩，50肩啦，60肩嗰啲。不過的而且確喎，嗱我就周身痛啊，以前扯傷咗啊，運動啊打嗰啲咧打啊咁。咁啊食咗佢之後咧，真係嗰啲硬嘅肌肉咧開始變軟喎。呢個好難做得到㗎，即係佢點樣咧？傷完又傷，傷完好似老樹盤根咁焗你緊起晒㗎。而家整下整平咗個背脊。軟骨啦。係啊，好犀利啊，真係。因為佢通你微循環，有血道，有營養輸送上去，你咪開始恢復翻正常。係啊，而家呢1、2個禮拜咧，特別咧龍精虎猛咗好多，真係。嗱，依家我哋講主要啦，就係呢個產品咧就分日頭同夜晚，我哋只需早晚2粒。但係如果重症嘅人咧，就建議係由1粒開始食，因為你個反應太大，令到你係好唔舒服啊。同你修復嘅時候過程之中，可能令到你唔舒服，所以就建議慢慢嚟，反應冇咁大，即係如果反應大嗰啲咧，就可以減量，係咪咁解啊？哦，年紀大或者重即係有好多。我諗同個年紀冇乜關係嘅，啲好後生都好大反應㗎。係有啲好大年紀咧食咗佢好舒服嘅。我諗就睇自己啦嚇，即係佢即係食一西藥多嗰啲啊。公司咧會建議咧朝頭早2粒，夜晚2粒。咁如果你太大反應咧，你就可以減下先。1粒係啦。適應咗啦，你可以加翻。係。哦。咁佢日頭咧就係防護，夜晚同你做修復嘅。咁佢最主要個成分咧，就日頭有8大成分。咁係啦，有講一次啊，蘋果瑞士幹細胞、非塞酮同埋 PQQ、麥角硫因、鳥石素 A 同埋芹菜素同埋胡椒鉀。嗱呢個咧就係朝頭早咧就係食金色呢一樽嘅。係。咁金色咧中間有個太陽嘅，咁啊有個太陽嗰個咧就係朝頭早，總之食早餐之後整2粒咁啊搞掂嚇。好啦，咁啊夜晚嗰個咧就銀色嘅，咁啊有個月亮嘅嚇，咁啊晚飯後或者臨瞓前就食2粒搞掂啊，非常簡單。好啦，講下呢樽先，第一個。呢個如果好多人剝咗個蓋之後死啦，唔知係日頭定夜晚啦，咁我教你睇埋個底嗰度，呢度係金色邊嘅。係啦，有啲人真係剝咗個蓋，唔知日頭。咁緊要，你睇中間呢個有太陽嗰個咪朝頭早咯，月亮嗰個就夜晚咯，係嘛？因為佢如果佢2粒差唔多顏色㗎，而家。係啊係啊。搞唔清楚㗎，初就仲可以分得到，而家唔得啦，而家好接近啦。同埋你會留意佢呢度咧有個幹細胞啊 ，stem cell 啊，幹細胞嘅，因為佢做咗5年嘅臨床啦，用咗5年嘅時間去做臨床啦，攞晒所有嘅有機驗證啊、素食者驗證啊、阿撈驗證啊、出口驗證，同埋新加坡政府頒發一個叫做幹細stem cell 啊，即係幹細胞3個字俾呢幾個字俾佢一個證書啊，即係證明你嘅產品食咗落去可以激活我哋自身嘅幹細胞。咁呢個證書係非常之重要嘅，同埋其他公司都暫時未見到有，係啦。咁佢朝早嘅成分有最重要嗰個有叫做蘋果幹細胞啦。蘋果幹細胞係佢呢個係攞咗2024年諾貝爾微小 RNA 技術，佢可以令到我哋嘅可以干預我哋嘅幹細胞，令到我哋個幹細胞可以幹細胞令到我哋嘅幹細胞可以以嗰個衰老嘅通道直接干預我哋衰老嘅通道，同埋咧佢可以保持個活性成分啊，最主要係排毒同埋修復 DNA。咁佢主要嘅作用咧就係促進皮膚再生啦，同埋修復咧，提高皮膚嘅彈性同埋光澤啦。咁呢個就係個個都食咗之後都會有10日到，睇住個皮膚會提升嘅，同埋面色啊。
金生以前嘅面色係冇光澤，依家睇佢每一星期見佢都靚仔啲，每一個星期都靚仔啲，係啦。不過真係啲人唔認得我。係。佢話你好似唔同咗樣咁樣嘅，我話。係有啲嘢唔同，但係又講唔出有咩唔同。你係咪做咗醫美啊？我話嗱，你檢查下啦，我話睇下有冇痕跡咧，我話嚇。估唔到呢隻蘋果幹細胞咁犀利，將啲肌肉收低佢，真係。佢可以抗炎、抗腫瘤同埋增強免疫力，延緩衰老、促進細胞再生咯。咁呢個蘋果幹細胞佢係有嗰個數據嘅。咁激活啦、修復同埋逆轉啦，係呢個有啊，係有呢個數據嘅。另外咧就係佢可以修復我哋嘅端粒。其實端粒我哋係我哋正常人係有120歲病嘅。每個端粒咧係就每2到4年就分裂一次，每一次就會縮短，咁咧我哋嘅人就開始老化㗎啦。上次有個專家話俾你聽，染色體嘅端粒。係啦，佢好似頂帽咁啊，即係個邊位好似頂帽咁㗎。如果佢一路短咧，你就會衰老啦。係啦，咁呢個都係我哋最重要嘅。佢不斷原來係有強化同埋增強嘅。係，佢同 DNA 係唔同㗎，染色體我哋每人係得23對嘅。哇！係啊，好罕有，但係如果佢死亡或者老化，我哋就會側側地，因為你睇到佢都要睇到。O.K. 唔係俾我睇，係俾佢睇。咁呢個蘋果幹細胞咧，佢響做咗雙盲測試嘅，揾啲人做食咗3個月之後咧，佢發現佢個端粒可以延長17%，即係話佢可以逆齡5歲啊！即係後生。大家知唔知咩叫double blind 即係雙盲測試係咩咧？舉個例，10個咁樣嚇，咁啊大家都唔知食乜嘅，咁我就俾啲嘢你食，食完之後咧就驗血驗報告，咁啊食咗係嗰個產品嘅人同食安慰劑啊或者其他嘅人咧，佢自己唔知㗎嚇，但係 check 咗啲血啊，即係冇心理改變嘅，啊大家都唔知食乜，咁啊雙盲測試呢啲叫做嚇，咁所以呢啲係好準確嘅。只有即係用藥嘅標準啦，試藥就係咁樣做嘅，所以抌好多錢嘅，真係呢啲 double blind 呢啲雙盲測試。咁呢個就重新再講一次啦，佢就係攞咗2024年微小 RNA 技術，所以我哋食咗落去，我哋係3分鐘入血，15分鐘。你係咪講諾貝爾獎嗰個？係啊，即係喺諾貝爾攞獎嘅。就發現咗佢呢一個微細嘅 RNA 係嘛？係啦，用呢個技術，所以我哋食落嘅產品係好快見到效果嘅，大家都有感覺嘅。即係確保你食嘅嘢佢微細，係每個細胞都可以吸收得到，即係唔係噏，係有數據嘅，咁解？係啦，咁第二個成分就係 NMN 啦，就係 NMN 係提高線粒體嘅一個原動力啦，就係。令到我哋身體能量啊各方面無論你捱夜啊做咩嘢都好，都係好快精神到啦。咁基本上佢係全面修復細胞同埋再生嘅，佢係用李嘉誠最靚嗰個 NMN， 所以同出邊嗰啲係唔同。最早咧李嘉誠嗰個係 NAD 加，因為 NAD 加要借一借力，然後先產生嗰個，但係 NMN 可以直接又有專家指導我啦。佢話咧呢個線粒體咧，佢就好似咁樣嘅，越整大咧，佢鬆泡泡嘅，鬆泡泡之後就冇用啦。但係一飲咗呢啲咧，佢就會收翻緊，係嘛專家？就會收翻緊㗎嚇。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將我哋嘅線粒體優化同埋延長佢個能力。係冇錯。呢個不得了。所以佢可以做到3分鐘融入周身血液，15分鐘穿透細胞屏障，激活代謝通道，30分鐘合成 NAD 加，激活線粒體能量達95%，即係話我哋食落去吸收到。頭先我咪講啦，你要穿透細胞嘅屏障好難，佢而家做咗緊咩咧？頭先佢講個代謝通道，代謝通道就係佢穿透咗之後，好似駁咗2條管，廢物就帶走。營養就輸送，呢個叫新陳代謝啊嘛，代謝啊嘛。佢呢個循環咧不得了。頭先我咪話咯，好難㗎，真係做唔到㗎。一般你點做啊？食咩食品能夠做到呢個效果咧？佢而家做到呢個原來。係啊，所以我哋有個叫做靶向黃金比率啊，配比率。OK。係啦，蘋果幹細胞負責係清，NMN 負責俾能量。咁
咁兩個加埋一齊咧，佢個吸收率係3.2%。NAD 加補充線粒體嘅 NAD 加。唔係3.2%，係3.2倍喎，320%，就唔係。所以我哋食嘢落去，好似個複方永遠係比單一吸收同埋嗰個吸收率係高好多嘅。哇！原來咁解。係啦，跟住到馬斯克家族恩典嘅尿石素 A 咧，係向個石榴裏邊提取出嚟嘅，佢可以呢個都係做咗臨床嘅，可以激活我哋線粒體提升300%。佢主要嘅功效咧就係減少我哋炎症啊！我哋身體裏邊好多都係由炎症組成，炎症發生，跟住咩啊嘛？可以提升肌肉線粒體能量，即係話我哋嘅肌肉流失可以翻嚟，肌肉流失，同埋保護線粒體全面激活細胞再生。咁呢個就係尿石素 A 嘅功效咯。咁佢都有個做咗好多數據嘅。咁佢可以干預我哋嘅直接干預同埋調節幹細胞同埋 T 細胞功能，令我哋恢復翻後生嘅。咁佢用咗四個月，如果老人家用4個月度咧，佢個肌肉提升係12%嘅，係啦。咁第4個就係PQQ 啊 ，PQQ 就係免疫之王啦，就提升我哋細胞代謝，改善線粒體功能、抗氧化、抗炎啦，同埋預防老人痴呆啦。咁PQQ 金生就最熟啦，有金生介紹。因為係啦，幾年嚟啦，我哋都用咗好多，因為我哋嘅玉靈芝嘅 PQQ 含量係最高嘅。一般我哋喺啲納豆啊，其他地方咧提煉出嚟，同埋佢要加二納鹽嘅。咁咧，我哋 PQQ 咧就係天然嘅，喺個玉靈芝裏邊自帶幾十萬納克嘅，好犀利嘅。所以咧，佢有咗 PQQ 咧，佢能夠判斷到咧有壞嘅細胞、好嘅細胞，佢就會動員其他嘅免疫因子咧，就去清除我哋啲壞嘅細胞，包括癌細胞。所以點解我哋啲人咧咁飲我哋嘅玉靈芝 PQQ 嗰啲癌會控制得到咧？係因為佢有 PQQ 嘅成分喺度啦。咁當然咧，呢個咧亦都一劑 PQQ 喺度咧，係安全性大晒㗎啦。咁加埋其他嘅 NMN 啊。係啦，咁加埋尿石素 A 啊，加 NMN 再加 PQQ 咧，佢可以令到我哋細胞能量提升417倍，即係話我哋呢個產品食落去，基本就半個鐘頭。4倍幾啊？提升。你個人咧會精神好多嘅。點解有啲人坐喺度會瞌眼瞓咧？就係佢個細胞唔夠能量。我哋成日就話血上唔到腦，個帶氧唔夠啊，養分唔夠啊。咁第5個成分就係非塞酮啦，非塞酮就係可以清除我哋新冠後遺症。大家都知道新冠後遺症令到我哋氣管唔好啦、肺唔好啦，同埋嗰個冇記性啊，揸住眼鏡揾眼鏡啊，揸住個電話揾電話啊，同埋出門鎖匙又唔記得帶啊，唔記得熄火啊，呢啲都係我哋嗰個新冠有會影響我哋呢啲咁嘅元素啦。咁佢主要清除我哋腦霧啦，同埋令到仲有一樣就係令到我哋關節啊，即係對我哋啲肌肉啊，又可以恢復翻彈性啦。咁主要係抗氧化又抗炎。你見唔見到個成分好多都有抗炎嘅成分啊？即係話因為我哋身體由炎症開始啊嘛，抗炎啦，同埋減輕炎症神經啦，最緊要腦部神經，所以你食一段時間會清晰咗好多嘅，減少嗰個老人痴呆啦，同埋激活長壽通道，改善最重要嘅改善胰島素敏感性，即係話對我哋嘅糖尿都係有一個好好嘅。胰腺都有一個好好嘅效果啦，咁我哋身邊嘅人食咗好多啲糖尿都好穩定啦，但係嚴重嗰啲就需要時間咯，係嘛？俾啲時間啦要。係啊，麥角硫因第6個成分，麥角硫因就係美容界最個個都識㗎啦，咁就係針對毛孔啦，同埋色斑啊嗰啲啦，咁佢可以令到我哋佢因為佢係超強抗氧化，可以抗衰老啦，令到我哋皮膚啊色斑。即係好點講咧？
係好開心嘅。我啲朋友係啊，我啲朋友食一10日度睇住佢呢個咁跌落嚟，跟住呢個提升上去10日度就已經見到。你見到你老公越嚟越靚仔定點解咯？啲皺紋淡晒咯。我初初咪講，我眼中只有佢，咁咪望住佢嘅變化噶嘛，係嘛？咁跟住咧就對對嗰個帕金遜都有幫助啦，同埋癌症啦，退即係嗰啲亞健康啊、代謝綜合症啦，同埋都有明顯嘅改善嘅呢個。咁呢個就係數據啦，對皮膚嘅數據啦，呢個就唔講啦。OK。咁呢個麥角硫因都係細胞屏障嘅機制，咁呢個都有數據啦。佢都係我哋其中一個長壽嘅維生素嚟嘅，裏邊嘅主要人。咁第7個成分就係芹菜素加胡椒鹼啦，佢可以提升我哋 NAD 加嘅500%嘅，即係佢仲可以令到抗衰老之餘，仲可以令到我哋幫助我哋瞓覺。仲有芹菜大家都知道㗎啦，都係降三高啊，其實佢就係通血管。係啦，咁佢可以吸收，令我哋提高嗰個營養吸收啦，抗腫瘤、抗病毒同埋抗菌啦，同埋保護心腦血管啦，同埋都係對胰腺糖尿病有幫助。所以咧，佢而家呢啲就係我哋講個複方啊，即係唔同嘅元素組合埋翻嚟，就唔係1+1等於2咁簡單嘅。佢裏邊會產生好多嘅效果咧，所以提升咗嗰個有效嗰個功能性咧係強好多。幾倍甚至乎係好多倍以上咯，同埋你單一成分嘅產品咧，你食落去係可能冇乜感覺嘅。即係如果你麥角硫因加菲室酮加芹菜素3者共埋一齊，佢個效率提升6.8倍。即係我朋友長期買咗一大扎嗰個叫做麥角硫因啊，你食但係冇乜反應。食呢度2粒已經好大反應。所以我覺得咧，我哋好幸福。點解咧？有啲咁多專家研究咗咁多樣嘢，試好晒，又要攞晒數據，又要做埋臨床，即係確定有效。咁我哋花啲咁多錢就可以每日2粒、4粒就搞掂啦。係啊。我哋就一路可以享受到咁嘅效果喎。你話我哋係咪好幸福啊？係啊，佢用咗5年時間，我哋就坐喺度享受幾好啊！其實咧，我知呢件事咧，我嗰陣時喺多倫多，就係阿周生打電話俾我，我就已經心靈唔知點樣啦，覺得好，你同我攞一套先，一翻到嚟第一時間就攞嚟試。我一試咗之後，發覺真係有效喎，3日我血壓正常翻晒，好得人驚，我自己感覺到就係、哇！呢隻嘢真係有料到喎，唔係講少喎，真係。佢嗰陣一落機第2日就約我哋話，咁快翻嚟嘅，佢唔使唞下。真係，我嗰陣時咧，我感覺啊，我預感啊，我話呢隻嘢唔通真係咁巴閉？我如果係咁樣，即係我哋以身試法下先啦，試下啲版先，睇下係咪真係咁犀利？咁咧就一路試嗰陣咧，都發覺到咧係有大改善。咁我身邊啲朋友又試啦嘛，係咪？我一試就好多人試㗎啦。試下咧就係我睇住我太太塊面，本來即係好有面子嘅，揼啲嘅，而家一路收上去啦，冇晒揼啊，係啊，即係皮膚又靚，仲有就係精神咗好多，個體力個耐力強好多。係啊，所以我哋單一食，譬如你食單一嘅產品、單一成分咧，佢嗰個吸收率係好低嘅。但係如果你係科學配比嘅成分咧，佢係提升到530%，同埋佢最主要個將個活性啊，我哋食咗落去唔會俾胃酸啊，唔會俾酸啊、鹽啊、膏啊破壞佢。好多產品係經過胃酸已經破壞咗，所以吸收率好低。仲有一樣題外話嚇，就講下我太太嘅。係點樣咧？佢咧好天分好高㗎。我記得我考車牌嗰陣咧，考3次先得。佢學車牌學咗13個鐘就考到個車牌。哇！咁叻。係啊，但係佢冇揸過嘅。係。40幾年都唔揸嘅。係啊，攞嚟有時我即係有啲衝燈啊，成日就揾佢報咯咁。咁好啦，但係最近咧，佢喺十里銀灘咧就買咗個新車。係。喺大陸要直情揸出街，哇咁叻嘅！哇！我話你大佬都60幾啦係嘛？你而家先至話揸車，即係證明咗佢咩啊？佢心境啊已經轉咗啦。
同埋個頭腦清醒好多。能力強咗能力強咗啦。有自信咗，係頭腦清醒咗。啱。佢吸咗個牌幾廿年㗎啦，香港又有，大陸又有，但係佢一日都未揸過㗎。而家揸架車我去遊車河啦，就係上個禮拜啫嘛。所以你話呢隻產品係咪犀唔犀利？真係喎，幾廿年翳佢揸佢都唔揸，而家有動力佢啊。係。係啦，咁啊日頭嘅成分我就係防好講下隻夜晚啦，夜晚就銀色呢樽啦，有幾多種成分啦？6種成分。6種成分。佢主要針對我哋嘅第二個大腦就係腸嘅通，第二個大腦就係腸啦，同埋個腦啦。咁佢呢個 AKK 係叫做叫受子菌，又叫做咩菌啊？收子菌同埋長壽菌啊，佢可以重建我哋腸道裏邊嘅菌群啊，可以消炎同埋消除體脂。你食一段時間，你發覺你會瘦咗，同埋個腸道健康咗。嗱，我哋都知道咧，休息係最大嘅補充。你咩病都好，你一休息佢就會有機會好，係咪？但係你休息唔好咧就冇用。瞓唔到覺。咁你夜晚咧，我哋個腸道咧其實係好需要修補啊。佢而家夜間嘅產品咧，主要集中喺個腸嘅修復。如果你有啲腸嘅發炎啊、息肉啊，或者其他嘅漏啊諸如此類咧，腸胃嘅嘢咧，呢個產品真係好幫到手。係，佢可以提升嗰個胰島素敏感性42.4%，即係話對糖尿病係好好嘅幫助，即係修復翻個胰腺咯。同埋因為腸唔好就影響我哋中樞神經啊嘛，所以你如果腸道唔好，你會焦慮啦，同埋對帕金遜啊各方面，即係個神經。總之你腸唔好你就瞓得唔好，影響我哋好多問題嘅。係啦，咁呢個 AKK 就可以幫到我哋啦。第二個成分就係凝結芽孢桿菌 BCC， 咁佢嗰個主要成分係採自火山口，咁佢食咗落肚我食咗落去咧，佢係唔怕酸、唔怕鹽同埋唔怕高溫，直接向我哋腸道存活到97%。咁即係話佢係可以比普通益生菌係強2000倍。咁啊添加最高添加量高達到100億個 CFU， 所以佢對我哋嘅調節腸嘅菌群啊，增強腸道屏障功能，促進營養物質嘅吸收，同埋減輕有啲人腸胃唔好又會肚屙啊，又會便秘，佢會幫你調整翻咯，同埋改善我哋消化功能，提高嗰個免疫能力。係啦，呢個。好啦，跟住呢個咧叫三丁酸甘油酯啦。係啦，佢就好似一個焊槍咁，因為我哋腸道咧點解會腸唔好咧？就係因為有時會腸漏啦，腸嘅肌肉唔喐啦，腸嘅幹細胞唔喐啦，腸嘅細胞唔喐啦，因為我哋食嘅嘢落去係我哋高鹽高油啊高即係我哋食嗰啲食物落去啊，令到我哋排唔到出嚟嘅時候，就會堆積喺個腸道，令到我哋腸道排唔到出嚟，就會好多啲菌啦。如果有腸漏嘅話，你就腸嗰啲菌咧就會直接入我哋血，破壞我哋嘅細胞，令到我哋嘅皮膚啊各方面都出現問題啦。咁呢個就係三丁酸甘油酯，就係好精準同我哋修復翻腸道健康。同埋佢係可以分解成丁酸向腸道表皮主要嘅能量來源嘛，直接向腸黏膜提供能量，促進嗰個腸嘅細胞修復同埋再生，改善腸道微循環，抑制有害菌，同埋亦可以幫我哋瞓覺。係啦，第四個成分就係大家都中意嘅啦，就係因為好多人都失眠啦，呢幾日都失眠，因為大埔嗰件事係啦，我夜晚瞓唔着就碌視頻咧，睇到啲好傷感、好心痛，但希望政府會跟進，將來唔好少呢啲事發生啦。咁佢可以令到我哋睡眠，保障我哋睡眠啦，延長個睡眠，同埋大大提升縮短嗰個瞓覺。我有時揸住個手機
碌到2-3點瞓唔着，但係佢唔係嘅，你餐後食完2粒之後，佢自然幫你調節翻你嘅睡眠質素，即係令到你11點12點你就要瞓覺啦。你唔想瞓都唔得嘅，佢係令到你慢慢自然瞓落去。但係佢唔係安眠藥，佢係將我哋身體機能調節翻正常嘅啫，即係話將我哋嘅治癒力就係呢個加法係啦，自我修復能力啊，佢可以30分鐘穿透血腦屏障。臨床實驗可以令到我哋延長2.3倍。你熟睡到你有雜音，你都可能會聽唔到嘅。係啦，有其他外來嘅。咁第5個成分就係尿石素 A 啦。尿石素 A 都呢個咧就係佢都有嗰個幫我哋調節翻正常身體機能調節翻正常啦，同埋高效排毒淨化。佢夜晚同我哋修復翻個細胞啦。同埋腸道健康修復啦，減輕嗰個炎症啦，增強腸道屏障啦，係啦。呢個都係要尿石素 A 加上其他嗰啲AKK 啊、巴嘎嗰啲啊，咁佢可以令到我哋腸道清到膚。即係佢話佢個成分呢個加呢個係有另外一個作用嘅，就係啦。即係複方嘅特點啦嚇。第6個成分就係二氧小駁鹼啦，咁佢係令到我哋瞓覺降三高，瞓醒覺可能你嗰個血壓正常啦，同埋佢主要係調節高血壓平衡翻我哋嘅糖尿啦。頭先大家都知道成分可以修復胰腺啊嘛，咁你嘅糖尿正常咯，同埋可以優化翻高血脂咯。咁佢係啦，佢夜晚就6個成分啦，夜晚。有冇咩補充添咧？係嘛？嗱，即係我自己感覺咧，嗱呢啲數據咧公司發放出嚟嘅，咁即係話咧佢呢個產品嘅文化咧嚇，佢唔係普通咁樣聚合埋嘅，係經過好多專家搜集而家目前嚟講全世界啊最有效嘅嗰一類當中啊收集翻嚟，然後綜合配咗一個複方。我感覺咧好似中藥咁樣嘅，係嘛？唔同嘅藥啊配埋一齊啊，產生佢嗰啲效果。做咩啊？佢唔係好似西藥咁啊，消炎啊、殺菌啊，唔係咁簡單。佢係啟發我哋細胞自愈啊，令到我哋自己嘅免疫系統產生翻自愈嘅能力。自我修復。呢個先係最犀利嘅嘢。係。同中醫嘅原理咧，我覺得好接近啊。係由源頭開始解決問題。係。就做咩？做一種帶領軍，優化我哋成個免疫系統。我哋嘅免疫系統自己醫翻自己啫，咁解。係。去翻正常啊！最緊要做咩啊？疏通，將污糟嘅嘢排走，然後將有益成分嘅嘢有效滋潤每一個細胞。我感覺到佢係一個咁嘅概念。係啦，佢日頭防護，夜晚修復，100日可以令到我哋細胞更新啦，同埋重建微生態啦，真係可以令到我哋長壽同埋健康。哦，呢個真係呢個就係佢嗰個特點咯。即係全身細胞都受益嘅。佢呢個。咁我哋食肝就食肝啦，食胃就食胃啊，咁佢針對晒全身呢個細胞啊，由骨骼啊、皮膚啊、內臟啊、器官啊都有幫助到。因為佢食咗落去，激活我哋全身體每一個器官嘅幹細胞嘛。係啦，同埋修復細胞咯。好啊，除咗呢啲之外，仲有咩介紹下添咧？佢最近出咗一個叫做肝嘅幹細胞。嗱，呢個全新產品啊，嗱我哋都未試過嘅，啊，咁咪聽講要12月後先有得試喎。係啊，12月後先有貨，但係大家可以提前落單。嗱，啱我先講話利益全身細胞，點解佢又整一隻針對肝咧？肝有咩作用咧？嚇？咁佢話點樣咩革命啊嚇？睇下肝嘅革命喎，聽佢講話食100日就俾翻個新肝你喎，咁犀利喎！咁佢呢個肝嘅幹細胞咧，因為佢資料好詳細，我哋肝係點樣形成，令到我哋肝係唔好咧？咁佢好詳細咁有介紹嘅。因為肝係解毒㗎嘛，同埋儲存啊。屬於我哋中央儲氣、處理器啊，可以解毒啊、代謝啊、分泌啊同埋免疫咯。係啦，咁佢呢度有好詳細，呢個需唔需要下次專嚟講嘅？都可以嘅，嗱，因為而家大約講啦。佢產品係未到嘅，但係我哋好似
12月可以訂貨係嘛？依家可以訂，10月份有貨，哦，可以預訂。咁啊嗱，我哋就對未來生命係有啲信心嘅。係。咁啊，老實講，我哋都係要試過，因為我哋做直播咧，我哋就唔係單向式，佢話乜我哋話乜嘅。不原理要話俾你聽，但係我哋要講緊咩咧？我哋講緊試咗之後嘅效果。係，冇錯。因為買嘢咧係買效果噶嘛，唔係買咩牌子宣傳嘢。到底我哋係咪即係個個食咗都係有咁嘅效果咧？如果係就唔怕同人講啦，啱唔啱啊？最緊要係真啊嘛！我同阿盧醫師最初一路做呢個呢個玉靈芝 PQQ 都係話，如果你救到人，哇！全身牛皮癬3個月好翻晒，我哋真係睇住摸住佢嘅，哇！爛到真係不得了嘅，爛到不得了，哎點知60日好翻晒，真係好震撼啊！好震撼㗎！嗰個人咧就幾種癌症，醫生話隨時死㗎啦，哎唔死喎，仲有2年喎，好似個血癌阿黃世龍黃世雄係嘛？哇！睇住佢好翻晒嘅，所有數據去翻正常。喂，我就唔怕同人講咯喎。係。好似而家嗱後生咗啦，靚咗啦，又唔怕同人講咯喎。好似我自己，喂樣樣嘢真係舊患開始改變翻晒，有晒力，我又唔怕同人講咯喎。最緊要真。我哋做直播咧，其實目的唔係做生意，係講緊真實嘅嘢。如果幫到人嘅，點解唔會話俾人聽咧？係嘛？但假嘅嘢我哋一定踢爆，一定踢爆，唔好意思。係咪唔得就唔得㗎啦？係咪？其實做產品幫到人咧，係自己好開心嘅，真係積福積德嘅。我老公成日都講呢一句，幫到人，本嚟要做通波仔，唔使做通波仔，咁誒本嚟就醫生話得3個月病或者1個月病，佢延長咗佢壽命，咁呢啲我開心咯。嗱，而家因為我哋點解中意咧？佢唔係針對個病啊，佢係針對你成個人嗰個免疫系統嘅機制，將你呢個免疫系統嘅機制打好咗之後，你其實乜嘢病佢自己會唔見到嘅。冇錯。佢呢個先係我哋最中意嘅嘢。佢話蘋果幹細胞，包括而家呢個未來生命呢個產品咧，我中意佢個理念咧，就係佢叫醒我哋嘅免疫系統，同埋優化我哋嘅細胞啊嘛。因為我哋年紀一路大，嗱50歲、60歲、70歲、80歲、90歲，一路會每況愈下㗎。係啊，因為我哋幹細胞唔喐㗎嘛，我哋依家剩翻個幹細胞得10零個20%。但係佢而家係逆齡啊，調翻轉頭行緊啊，真係啊，調翻轉頭行緊啊！我覺得，喂，個個食咗真係後生咗，體力好咗。有啲人點講啊？我哋啲會員我幾貴都要食啊，乜都要食，全家要食。一個好咗叫逼全家食。係啊，同埋佢唔係話貴啊，同埋最緊要有效果，同埋你因為佢公司嘅機制去令到你免費食，要4平，仲有佢好方便啊嘛。係啊。1日2粒係嘛？晚2粒，朝2粒搞掂咯，好簡單嘅啫，真係。我覺得咧，即係到食到而家咧，我都覺得係好欣喜啊，好開心。開心，冇日唔食嘅。我今日多咗話題，你今日食咗未啊？唔使提㗎啦，我哋都已經係中意食㗎啦，係咪啊？係。啊，咁今日有冇其他嘢介紹啊？有冇啲新個案又介紹下咧？啊，冇乜新嘢係嘛？都係舊嘢嚟嘅啫係嘛？唔係，我想講下嗰個好轉反應。好轉反應啊！係啊。即係有啲人食咗咧，有啲反常嘅嘢。係啊，反應。有啲人1日已經有反應。點樣咧？有啲人即係可能會10幾日之後反應更強烈，就係因為我哋食咗落去，佢強化你嘅細胞，激活你嘅幹細胞嘛。咁你本身你嘅細胞都唔喐。嗱呢度係咪呢張啊？係啊。你有冇呢張啊？有嚇。佢呢個咧都係一個數據嚟嘅，叫好轉反應，即係我哋排毒啊，屬於排毒，即係等於你嘅大廈通道做咗住咗60年你都未清過，你想像下你裏邊塞到咩樣？但係你排出嚟，你需要清理係咪需要時間啊？需要時間同埋需要個好嘅產品配合你啊，同埋我哋人嘅嗰個血管啊係唯有地球2週半咁長。你話你食1個月100日，你好得7七八八，係呢個係非常之高嘅技術先可以做到，再加佢科學配備嘅食物先可以做到。有啲乜嘢好轉反應咧？好轉反應係啊，有啲人食咗落去咧就係好攰啦，想瞓覺啦，同埋有啲人係原本冇屁嘅變咗放屁啦，同埋就係因為佢個幫佢溶解緊嗰啲血栓啊，同埋嗰啲毒素啊，嗰啲血結啊，我哋中醫所講嘅血結啊，佢幫佢溶解緊啦，同埋
佢血裏邊嘅脂肪啦、膽固醇啦、化學物啦、西醫藥你食西醫藥啦，同埋血液裏邊處於混濁啊，即係血液啊好裏邊好多毒素啦，咁啊佢會有呢啲反應啦。咁有啲人就會第二咧，有啲人會全身發熱發燒嘅，咁呢個係重新整緊你嘅免疫系統，大家留意啦。咁我成日都話你要食呢個產品，你一定要飲多啲暖水，因為我哋血液裏邊80%都係水，所以我哋一定要飲多啲水，幫助佢快速排出去咯。咁第三就有啲人食咗之後便秘啦，便秘咁其實就係因為幫佢調節緊大腸嘅機能，係啦。咁第四有啲就會肚屙啦，肚屙就係調節嘅小腸機能或者排出體內嘅毒素啦。咁可能排出嚟嘅嘢係與眾不同㗎，但你可以問得到，係啦。咁第六個咧就係有啲人就會失眠啦，會瞓得少啦，但係都會好精神嘅喎。但係有啲人就冇睡意嘅。同埋唔攰嘅，唔覺得攰嘅，食咗之後好精神嘅。其實佢調整緊你嘅神經過敏或者係神經緊張嘅狀態，呢個都係一個好轉反應嚟嘅，所以唔需要擔心。咁如果你覺得夜晚瞓唔着好辛苦喎，咁你咪日頭改食一粒咯，日頭改食一粒係啦。第七就係全身任何部位都可能生瘡啊，有時有啲會大膿啊，呢啲都係有菌啊。呢皮膚會出現個濕疹啦，會有痕啊，同埋有啲唔會痕，但係身體最主要將你身體血液裏邊啲毒素排出嚟。所以如果濕疹嘅人咧，食咗之後啊，即係等於牛皮癬啊濕疹啲人食完之後咧，可能會更加嚴重。佢幫助佢排出嚟，快速咁排出嚟啦。咁第八咧就係食咗之後口乾啦，嘴唇爆裂啦。中醫所講嘅本身你嘅肝火盛啊，肝熱，明唔明啊？嘴唇嗰啲啊就係肝熱肝咩啦，同埋佢係幫你嘅大量咁將個毒素排至肝臟，肝臟一時工作量增大，即係你個肝臟突然之間要超負荷工作，佢就會有呢個反應咯。即係好多人食咗佢咧，都有啲好轉反應㗎。有好多個個都有好轉反應，譬如你嘅心臟又本身又有時，好似嗰日阿華姐，哇！我寫兩個個心跳係跳得好犀利喎。我第一個就問佢，你係咪有心律不正？係，因為有啲人咧食完之後心翳，就係本身佢個心血管堵塞，佢幫你通嘅過程之中，你就會有呢個反應啊。係啦，第九咧就係如果長期服西藥嘅人咧，就會感覺到口腔裏邊會潰瘍或者喉嚨痛啦。呢啲都係垃圾堆積喺個血液裏邊啦，肝臟體內嘅西藥或者化學物質排出嘅現象啦。第10就係流眼淚咯，流眼淚肝臟係對我哋個目啊嘛，我哋嗰個眼睛啊就係。有啲人會有眼屎啦，有流眼淚啦，同埋呢啲都係肝臟排毒啦、修復反應咯。咁第11個咧就係頭暈啦、頭痛啦，佢其實係溶解緊你血管裏邊嘅血管裏邊嘅血脂同埋膽固醇啦，或者你本身有高血壓或者低血壓問題嘅反應嚟嘅。咁第12咧就係精力旺盛啦。咁呢個就係啟動，即係響度啟動緊你唔喐嘅細胞啊，所以佢食咗之後佢又咪精神咯。你嘅細胞處於唔喐嘅狀態，依家俾翻能量佢咪精神咪變咗你嗰個咩啊？好精神咯。第13就係食咗之後瞓覺啦，成日瞓極都唔夠，呢啲都係肝臟嘅問題嘅啫。生理機能唔正常或者有病嘅人喺排毒過程之中咧，就需要大量嘅氣血，而氣血主要就係瞓覺中產生，所以我係偏血壓低嘅，因為瞓唔到覺我血壓低咯。咁第14就係有腳氣啦，同埋蛋白尿啦，排出胃寒嘅現象。好多人之前有蛋白尿食咗之後，10日到個蛋白尿已經清晒，
呢個就係修復翻你嘅腎功能咯。咁腹脹啦，同埋便秘啊、便血啊、排黑便啊，哇呢啲好嘢啊！手臂會生粉刺啊、大腸排毒啊，呢啲全部都係修復反應嚟嘅。咁有啲人有痔瘡啦，痔瘡如果佢內痔突咗出嚟，佢食10日到開始已經唔會突出嚟嘅。但係當你去唔到廁所，好努力去廁所嘅時候，都唔會再有血，就唔會再有血流出嚟咯。咁有啲人食咗頭暈啦，或者係耳仔耳仔呢啲位膨脹啦。咁其實都係小腸排緊毒，修復翻心臟嘅反應咯。咁如果血壓高咗，咁其實係修復緊你嗰個血管壁啊，個斑塊脫落，即係你嗰啲膽固醇啊，裏邊有血脂脫落啊。呢啲都係一個反應嚟嘅。咁覺得餓啦，其實係調整緊你嘅飲食環境反應咯。真係食咗佢好開胃嘅。係啊，我初初都係肥咗兩，真係好開胃。肥咗2磅啊4磅。好想食嘢嘅有時真係。跟住第19啦，咁就係腳臭啦、口氣重啦，其實係排出細菌嘅排毒時出現嘅細菌增生嘅現象啦。但係有啲人咧就會食咗之後會生頭髮，有啲人就暫時就會甩頭髮。其實甩頭髮咧就係促進嘅無囊再生啊，將舊嘅甩咗出嚟，重新生翻啲新嘅。咁呢個就係用新生嘅細胞代謝老化嘅受損細胞毛囊，所以有啲人食完之後好快咁生，2個月到開始生翻啲頭髮啦。咁有啲就係濕疹啦，同埋都係排出體內嘅嗰啲濕氣啊。咁水溶性嘅毒素啊，呢個好轉反應我哋多數如果係有新朋友試一定要發俾佢。令到佢知道哦，原來我出疹喎，原來我排緊呢個毒。我有咩喎？有蛋白尿喎，原來排緊我哋胃寒。即係唔同嘅反應，代表你身體唔同嘅現象咯。嗱，下面因為好長啊，咁排毒有咩反應？係咯，冇精簡喎。佢嗱頭先呢個。有個朋友講話食咗之後膊頭痛啊，腰周身骨痛啊，四肢關節都痛啊咁，呢啲都係呢啲都係反應嚟嘅，但係佢會逐漸減輕。你日頭飲多啲暖水咯。另一個就係酸嗱，其實每一個反應咧都係唔同嘅。我精簡啦，因為我習慣精簡嘅。嗱，食咗佢之後咧，你啲官方發布出嚟㗎嚇，即係食咗呢個蘋果幹細胞會出現呢啲現象，例如肩膀即係肩膊痛啦、膊頭痛啦、腰痛啦、腰酸骨痛啦，即係咁一陣間就會好啦。咁失眠咧又會有啦，有啲便秘亦都會有嘅，靜脈曲張亦都會有，皮膚過敏亦都會有，風濕痛嘅亦都會有，痛風啊、痔瘡啊、低血壓、高血壓，其實咧都會出現呢啲咁嘅增加咗唔舒服嘅反應，但係適當嘅時間咧，佢就會好翻㗎啦。胃下垂啊、腸唔好啊，呢啲咁樣咧係會出現嘅。咁我哋喺食嘅期間咧，如果你有呢啲習慣，已經有呢啲咁嘅問題，再加重咗咧，你唔好驚。佢意思就係叫你唔好驚，食一段時間咧，佢調整咗咧，嗰樣嘢就會消失㗎啦。咁解？係。精簡咗㗎啦。係啦，咁如果你話有啲人好轉反應幾日過，但係有啲人10幾日，就視乎你嘅身體裏邊個毒素多唔多。不過你會知嘅，所以即係譬如話，哎呀冤，我好簡單，我膊頭成日冤痛，即係我知道咧係做緊嘢嘅，做緊嘢隔咗冇幾多一伸隻手，咦鬆咗喎，直情係好開心嘅喎，因為積咗幾十年嘅舊患積咗喺裏邊，突然之間某個動作一拉，哇成隻手鬆翻晒，好開心。但係之前佢係冤痛咯，佢有個改善嘅過程嘅，係啦。咁好轉反應視乎你每個人嘅都唔一樣㗎，有啲人長啲，有人短啲咯，嚴重嘅長啲咯，輕微嘅就快啲咯，係啦。係啦，好，仲有冇其他啲咧？冇啦。嗱咁我哋又講第二樣嘢啦。嗱咁因為咧啱先咧，我哋 PQQ 咧玉靈芝咧，我哋咪有個推廣嘅係嘛？咁啱我哋就推廣完啦。咁亦都有好多會員咧同我哋講咧，就話喂，你有冇啲其他嘅
優惠啊，咁樣我哋而家咧，因為聖誕節就嚟啦，新年又嚟啦，咁我哋都會咧諗一諗個即係推廣，不過係玉靈芝 PQQ 又唔係未來生命啊。咁啊嗱，未來生命嗰啲咧，如果將來個幹細胞真係俾我哋試到咧，我哋都會輕輕諗一啲推廣嘅方法咧，係俾其他人試嘅。咁啊，另外咧，我哋稍後咧，我哋應該係下十月初咧，我哋會公佈一下咧 PQQ 玉靈芝有啲咩優惠嘅推廣啊。咁即係通常我哋買一箱送一盒咁樣噶嘛，係嘛？我哋遲少少咧都會推出嘅。好啦，今日我哋嘅時間差唔多啦，好嘛？嗱，咁我哋咧，我下個禮拜五咧，我哋會繼續咧去介紹一下，睇下我哋最近有冇啲新嘅個案，包括啲腳腫啊變翻好啊，或者有啲血壓好高嘅變翻正常啊，有啲咩糖尿又好啊，又變翻正常，諸如此類。有其他有真實嘅案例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嘅。好啦，今日我哋嘅時間差唔多啦嚇，我哋下個禮拜繼續嚇，拜拜。